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。今日呢，我哋就會同大家呢講解呢 R 入面呢兩個好重要嘅概念。第一個就係 combined values，即係合併數值，然之後就係向量 factors 嘅概念。我哋就呢兩個概念呢，就同呢我哋喺 R 嘅程式設計呢係非常之重要嘅。考慮到大家都係讀 programming 設計程式設計嘅新手啦，我哋就會喺呢度咧就詳細講解翻呢兩個最基本嘅概念啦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會先講一講咧今日嘅流程嘅。我哋會先有簡介啦，然之後講翻兩個嘅概念係乜嘢啦，然之後咧就介紹完向量 factors 之後咧，就會講翻咧係佢相關嘅一啲函數運算，咁就係 factorized operations 向量計算啦。咁我哋就會再講翻啦。咁其實學咗呢兩樣嘢有咩用啦？點解要咁樣做？咁最後就再俾一啲例子大家嘅。我哋就繼續啦。好，頭先講咗啦，我哋會講呢兩個嘅概念嘅。咁我而家可以簡介一下啦。咁其實乜嘢係 combined values 合併數值呢？咁其實咧就係咧，我哋會喺呢啲 data structures 資料結構入面咧，就係可以將散亂嘅數據咧就擺埋集中喺埋一齊，就變咗一個整體咁樣。我哋會將佢哋會擺埋一齊，再去操縱佢哋啦。跟住就會更加有效率咁計算佢哋嘅。咁譬如係點呢？即係譬如咧，我哋會可能係有幾個散亂嘅數值。可能就係大家可能有嘅手機數量啦，可能係一部、兩部、三部，係三個唔同嘅人嘅。但我哋就想對呢一組嘅資料咧做一個處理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咧合併成一個整體咧，就係一逗號二逗號三咧，就係一個數值咧，咁樣去處理成個嘅資料。咁我哋就會叫呢個係一個 factor 向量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講咗大概嘅意思啦。咁我哋就再繼續落去講翻係呢兩個概念係點樣啦。好，咁頭先都講咗啦，combined values 合併數值咧，就即係講咧將唔同嘅基本數據呢啲嘅元素咧，就將佢咧合併變成咧一個單獨嘅集合咁樣。譬如頭先都講咗三個數字，咁呢度咧就我哋嘅例子咧就會係5、10同埋15咧，就會合併作為一個vector 向量嘅。咁我哋就會用個括號去表達啦，就擺埋一齊。所以呢個咧係都對應翻我哋喺數學上面嘅概念嘅 vectors 咧係一模一樣，係借用咗呢個概念嘅。所以咧我哋喺programming 入面啦，即係喺程式設計入面咧，我哋咁樣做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將一個整理好咗嘅資料結構咧，就係將佢儲存。同埋可以將佢咧再進一步再做一啲處理嘅，就譬如大家咧，我哋之後都會再探討嘅，就係一啲係統計嘅函數啦。譬如大家喺小學同中學都學過嘅係平均數啦，或者係中位數啦、總和啦，或者係SD standard deviations 標準差等等嘅。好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就會再講咧係乜嘢咧係 factors。即係喺 R 嚟講咧，係咩係 factors 啊？其實咧，我哋喺向量 factor 咧，就係一個基本嘅數據結構嚟嘅。咁咧頭先都講咗啦，佢可以咧儲存一系列嘅數值咁樣嘅。譬如我哋咧就再講翻咧 R 入面咧，究竟個語法係點樣做咯？我哋咧頭先咪講咗將三個數字5、10同埋15，想將佢合併作為一個向量嘅。咁我哋咧其實就會咧係將佢呢啲數字咧中間用逗號分隔，然之後咧用括號包住佢，最後加一個細階英文字母 C 喺前面，咁樣咧就會將咧呢三個數值咧就唔再散收收噶咯，就係將佢整合咗咧作為一個叫做 numbers 嘅 factor 向量。而呢度個細階英文字母 C 咧就係代表 combine 合併嘅意思。所以我哋咧呢度咧就要明白咗呢個概念咧，就要養成一個好嘅習慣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會講啦。咁點解我哋要用呢個嘅 factorized operations 向量化嘅操作呢？
咁其實咧就向量化嘅操作 factorized operations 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咧對住係一整個 factors，即係成個向量成個集合咧去做我哋想做嘅運算啦，或者處理等等，所以就係 functions 函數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可以一次過對應佢哋做我哋想要嘅操作，就唔需要咧做好多重複嘅動作，即係 loops 循環啦。咁譬如我哋今次就頭先咪係我哋將個 numbers 嘅 factor 嘅向量咧就係50、15嘅，咁我哋咧就會譬如想一次過將佢哋想知道咧加咗2之後個答案係幾多嘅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咧呢一段 code 咧就呢個代碼咧就可以直接計到咧3個嘅答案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擺咗落去咧就會計翻咧係7、12同埋17啦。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去 R 咧做一次個示範嘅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嘅 R 啦，我哋開咗出嚟先。咁我哋咧就會打翻頭先嗰段嘅 code 嘅，咁就會係 numbers 啦。等我轉翻個 numbers，就會係入翻咧係5、10同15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，譬如再打多一次 numbers 呢個詞語咧，就會出到咧係一個整合咗嘅數據集啦，就係50、15啦。咁譬如我哋啱啱個題目咧，就係想計翻佢哋係加咗2係幾多嘅，咁我哋就會照跟翻係我哋嘅slice 入面打嘅 code 嘅代碼一樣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就想計翻咧呢個嘅 result， 冇錯啦，就會係7、10、27啦。咁所以我哋譬如想再做多啲嘅，咁譬如我就今次再將佢乘2，咁我就將呢個 result 乘以2，而唔儲存個答案嘅話咧，咁樣打我哋就會得到咧就係14、24、34，咁就會係3個數字一次過處理，就唔使逐個逐個打啦。咁呢個都係喺 R 入面咧一個好方便又好重要嘅概念嚟嘅。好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又再翻去我哋嘅slice 嗰度啦。咁我哋呢度啦，啱啱講到咧就係會出翻係7、10、27嘅。咁跟住我哋咧就會再講啦。點解我哋要做一個咁樣嘅 factorization 向量化咧？咁啊，啱啱其實我都係隱約提及過嘅。咁所以咧呢度非常之重要嘅第一樣嘢咧就係效率 efficiency 啦。因為咧通常我哋咧係用得 factorized operations 向量化操作咧，咁就通常個速度咧都會比就咁咧逐樣重新再做個循環咧係快啲嘅。特別係咧我哋咧用得 R 咧都會好多時會處理咧好大量嘅數據嘅，咁冇理由咧我哋逐個去計，或者咧再寫一啲嘅for loop 一啲嘅循環咧去逐個計，咁樣就會太費時失事啦。咁第二咧就係 readability， 即係可讀性。咁因為咧我哋咁樣寫嘅話咧就會係更加簡單直接啊，咁啊其他人望到我哋嘅代碼嘅時候咧都會更加容易理解。咁所以咧我哋如果係可以用到向量化嘅操作，而唔係用一啲好冗長嘅循環嘅話咧，咁樣咧就可以咧令到大家睇到出嚟咧呢個代碼咧都會更加簡潔啦。咁第三咧就係最緊要啦，之前都同大家講咗咧，我哋係用 R 編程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會出現唔同嘅錯誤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咧透過用佢哋呢種嘅合併咗嘅向量化操作啦，就會可以令到我哋嘅錯誤減少啦。因為最簡單啦，只要我哋一開始打啱咧，你越打得少行數嘅代碼咧，就越細機會咧會出現意外或者係一啲錯誤咯。好，咁啊喺完之前咧，我哋就會再俾一個實際例子俾大家睇下究竟有咩用啦。咁我哋今次咧都會揀咗係譬如一個係風險管理嘅例子啦。咁我哋譬如實際上我哋可能係想計咧一個潛在嘅風險啊。咁我哋咧就會係用翻係譬如呢個係1000蚊作為單位啦。咁即係其實100再1000，咁就會係10萬咁樣嘅。咁呢度咧就會係有5個呢個損失嘅數字嘅。
咁啊，我哋咧就首先咧呢一個動作咧就係咧將5個數字合拼變成咧一個向量嘅，咁所以咧就會係將呢一個嘅向量咧就命名為 losses 損失啦。咁啊，下面嘅呢一個代碼咧就會係將呢啲嘅損失咧一次過5個咧計晒，係升咗10%，即係上升10%，咁就真係會乘以翻1.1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擺落去 increased losses， 即係增加咗之後嘅損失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又可以將呢兩個 code 咧就係擺落去 R 嗰度試一試啦。咁我哋會先將呢個抄咗佢啦，咁再去翻 R 嗰邊嘅。咁我就先將呢個擺咗落嚟。咁一個好嘅習慣，我打多一次睇下有冇問題先。OK 啦，咁就將5個數字咧都係已經儲存咗喺呢一個叫做 losses 損失嘅向量入邊啦。咁我哋咧就再去翻係個 slide 上面抄埋咧下一段 code 啦，就係將佢咧加埋一齊嘅。咁就即係呢一個啦。咁我哋將佢複製，然之後咧就再將佢去翻 R 嘅呢一邊貼上 Enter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咧打翻佢呢個嘅向量嘅呢個名咧，我就知道，我5個數一次過係上升有10%之後咧，就會係上升完嘅損失咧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又再翻去我哋嘅 slide 上面再睇埋啦。好，咁跟住落嚟啦，就下一個啦。其實仲有另外一個即係我哋而家就會再講咧，係更加複雜少少嘅，就係咧，因為我哋已經有2個唔同嘅係向量啦嘛。咁其實咧喺向量同埋向量中間咧都可以做運算嘅。譬如我哋想將佢哋咧係做減數嘅，咁樣你咪可以係5個數對應翻一對應咁樣再做減數咯。咁譬如我哋咧頭先咧已經係有嗰個損失即係 losses 嘅，但係今次咧好彩喎，譬如個投資者佢係有賺翻少少錢咧，咁就可以回一回氣咁樣啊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 recoveries 即係恢復㗎啦。咁啊，即係我哋可以再將呢一個嘅向量咧入落去我哋個 R 嗰邊係一樣啦。我哋會複製，然之後去到 R 嗰邊。再撳翻貼上 Enter， 咁我哋同樣一個好嘅習慣就對一對有冇問題啦，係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會再做埋個 net losses， 即係淨損失。咁我呢度咧就直接打啦 net losses， 咁就會係可以咧。頭先我哋講咗啦，其實可以咧係2個嘅向量咧逐個嘅數據佢嘅元素咧去到做翻相應嘅處理，譬如呢度係做減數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最緊要你就要肯定咧2個嘅向量咧，大家嘅大小係一樣嘅，即係有一樣咁多個元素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直接計到個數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會得出咧就係呢5個數咧就係咧對應翻咧係減翻咧呢5個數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淨損失啦。咁呢度咪我哋已經咧用 R 咧減省咗，譬如我哋呢度有5個數據，就本來要做5次嘅，但係我哋入好咗之後咧，一撳一行嘅代碼咧，就已經一次過處理晒啦。咁你可以想象啦，譬如我哋再去到一啲更加大嘅數據集，100、1000、10000甚至更加大嘅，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用 R 咧去咁樣處理到嘅咯。好，咁我哋再翻去啦。好，咁去到呢度咧，都去到我哋嘅尾聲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有個總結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講咗幾個重點嘅。第一咧就係 combined values 合拼數值咧，就可以幫助我哋咧整合唔同嘅數據。咁然之後咧 factors 向量咧，其實就係喺 R 入面一個好重要嘅數據結構，佢可以方便我哋咧儲存咧一系列嘅數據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再做咗啦，就係呢個嘅 factorized operations 向量化操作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咧可以好有效率咁樣咧對住成個嘅向量 factors 咧，就會做翻咧我哋想要嘅一啲處理，或者係用一啲嘅函數 apply functions。
咁最後咧就係咧，我哋都見到咧，我哋只要咧明咗呢個概念咧，都可以咧係對於我哋一啲數據處理，譬如喺風險管理嘅應用入面咧，就真係有一個有意義嘅計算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對於係呢一個嘅 combined values 合拼數值同埋 vectors 向量喺 R 入面嘅操作咧，大家都會係有初步嘅理解嘅。咁啊，記住我哋要做多啲實驗啦，自己練習多啲啦。咁我哋就會更加做得好呢個編程啦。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咧就會再同大家講咧係乜嘢叫做係Boolean values， 即係咧正確同錯誤嘅數值嘅，同埋點樣處理嘅。咁啊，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啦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